好耐都冇去食過麥當勞啦。前幾日抽起筋走去食咗一次，發覺廣州嘅麥當勞質素真係越嚟越差，由內到外都喺度退步，對外縮水，對內縮骨。對外就梗係銷售嘅產品啦。麥當勞我食得最多嘅就係佢嘅1+1套餐啦，雙層芝士漢堡啊，營養最均衡，2塊芝士啊，2塊牛肉。以前就唔可以配咖啡嘅，只能配杯紅茶。咁啊，依家多咗杯冰咖啡可以搭配。呢個雙層芝士嘅1+1呢，我哋習慣叫佢做窮鬼套餐嘅。2019年推出嘅時候呢，就12蚊人民幣，咁啊真係好平噶啦。近嚟啊升到14蚊9毫，咁啊仍然仲係覺得佢好平嘅。你依家行出去食個牛腩粉啊，揦埋都20幾蚊啦。咁啊，麥當勞算係好平價嘅快餐嚟噶啦。今日仲有就係佢嘅板燒雞腿堡啦，專為中國市場定製嘅。咁啊，因為我老婆啊好中意食佢嘅板燒雞腿堡嘅，基本上每次去麥當勞呢都係食呢2個包噶啦。所以對於麥當勞嘅雙層芝士同埋板燒雞腿堡呢，我係最有印象嘅，睇住佢一路縮水嘅。冇記錯嘅話呢，應該係從2010年開始縮水嘅，然後2016年開始呢又再縮水，去到2021年 COVID-19 期間呢又再縮水咗一次嘅，跟住2025年呢又再縮水，依家就好明顯噶啦。雙層芝士呢成個包嘅體積呢都係變細咗嘅，嗰2塊牛肉餅係變薄咗啦。以前1塊牛肉餅嘅厚度呢就相當於依家嘅2塊噶啦。板燒雞腿堡啊，仲明顯，比啱出嘅時候呢，起碼細咗一半。以前1個包都幾頂肚嘅，依家就要食2個先夠噶啦。佢咁樣縮下縮下，過幾年啊，漢堡包分分鐘縮到變小籠包啊。咁啊，呢個縮水都理解嘅，畢竟咁多年啦，麥當勞嘅售價呢就冇咩點升嘅，有升價嘅都係升好少嘅。但係物價指數啊不斷上升啦。租金、人工佔比越嚟越大，毛利率下降，全世界嘅麥當勞都有縮水噶啦，唔係淨係中國嘅麥當勞嘅。唔升價就減量，咁啊相當於換咗個方式升價咯。對內啊多問題咯，麥當勞內部嘅變化已經好大嘅。我同嗰幾個喺麥當勞入邊做嘅員工傾過偈。麥當勞喺2017年呢就將麥當勞中國嘅52% 股份呢就賣咗俾中信集團，另外28% 呢就賣咗俾海雷集團。咁呢28% 嘅股份呢喺2023年呢又賣翻俾麥當勞總公司。從2017年開始，麥當勞中國呢就改由大股東中信集團主導同埋管理嘅，連公司名都改到好本土化嘅，叫做金拱門。跟住就開始大幅度改革，瘋狂咁擴張，開始向縣城、3、4線城市開分店，喺啲縣城嘅客運站啊，喺啲鄉鎮中學嘅旁邊啦，陸續出現咗麥當勞嘅分店噶啦。依家內地嘅3、4線城市呢，到處都係麥當勞噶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嚟嘅。以前嘅麥當勞開店呢係好嚴謹嘅，佢哋會對某個地方做詳細嘅市場調查。做人流統計啦，詳細到嗰個地方每1個鐘頭有幾多人經過，咩年齡段嘅人比較多，人均消費力大概係去到咩水平，麥當勞都會做統計嘅，認為達到要求先至會喺呢個地方開店嘅。咁所以以前嘅麥當勞呢係開一間旺一間嘅，間間都爆滿。以前嗰啲做生意做得耐嘅人呢係咁講嘅，邊度有麥當勞呢，你就喺嗰個位置開店啦。包你贏啊！但係依家呢個參考價值似乎就下降咗噶啦，有啲唔係咁靚嘅位置呢，佢哋都照樣開店噶啦。按照以前麥當勞嘅要求呢，佢哋係唔會喺啲人流少嘅地方開店嘅。咁啊，依家就唔同咗噶啦。中信集團呢啲咁大型嘅國企，佢哋係計劃咗每年1000間門店嘅擴張速度，就唔再係以前嘅思維噶啦，嗰啲太保守噶啦。依家一有位就開，因為完成唔到呢個指標呢，啲領導係要問責嘅。依家現有嘅店鋪啊，喺行政同人事上變化都好大嘅。
首先店鋪嘅員工呢，比以前就少咗啦，縮減人工開支啊嘛。有啲店鋪啊變咗唔夠人用，但係人事部呢又唔肯請人，有時會變咗一個人要做2-3個人嘅工作。喺以前啊，麥咖啡嘅咖啡師同埋嗰啲 Pin Girl 呢係獨立崗位，係唔允許入 counter 幫手嘅。依家改革為咗降本增效，咖啡師同 Pin Girl 已經唔再係獨立崗位啦。咖啡師呢就納入咗 counter 管理。以前嘅舊員工呢，普遍嘅薪資都係比較高嘅。今日走嘅走，裁員嘅裁員，已經換晒啲薪資低嘅人上去噶啦。咁啊，換嚟嘅就係服務質素大幅下降啦。依家內地麥當勞大部分嘅客人呢，都係喺手機 app 上面落單噶啦。咁啊，會出現一啲尷尬嘅場面啦。喺繁忙時段會出現廚房唔夠人手啦，做唔切啦。但係個 app 上面呢，又不斷有人落單，搞到廚房製作食物嘅速度呢，就跟唔上顧客落單嘅速度。顧客嘅等待時間呢，就比以前長咗，有時候要等到成半粒鐘先攞到餐嘅。咁啊，因為上邊啲管理層呢，就想降低啲損耗，唔允許一次炸太多嘢，造成嘅後果就係出餐慢咗啦。麥當勞係快餐店嚟噶嘛，快餐店就梗係要快噶啦。要等成半粒鐘嘅話，客人嘅滿意度咪會下降咯。咁點解要咁樣控制人手同埋損耗呢？我估計就係個利潤下滑咗，咁啲管理層就想降低個運營成本啦。但係隨之而嚟嘅就係質素必然下降嘅。嗱，薯條係最敏感噶啦。麥當勞依家嘅薯條呢，就冇以前咁好食啦。其實材料係冇變噶。只不過以前規定呢，薯條炸出嚟超過15分鐘呢，就唔會再售賣嘅，就一定要報廢嘅，因為個口感冇晒嘅。但係依家呢，時不時都會食到啲放置超過15分鐘嘅薯條嘅。而喺而家國內咁嘅經濟環境下，仲要咁高速去擴張呢，實屬不智咯。再加上依家內地又多咗好多品牌同麥當勞爭食嘅。漢堡王啦、塔斯丁啦、牛約堡啦、德克士啦，最底層仲有個華萊士。咖啡又有瑞幸、富迪分一杯羹，所以其實內地嘅麥當勞呢係冇以前咁好做噶啦。仲有啊，依家喺老麥食嘢嘅時候，經常有啲員工過嚟叫你幫手做個用餐好評嘅，因為佢哋上邊管理層呢要求啲門店要有一定嘅好評率啦，咁個性質就會變咗啦。好評應該係啲食客自己覺得你間餐廳質素夠高，係自發性自願咁俾個好評你噶嘛。你依家咁樣追人哋俾好評，咁就變咗有刷數據嘅成分喺度啦。唔知你哋有冇印象啦？以前喺廣州好多麥當勞呢都設有兒童樂園嘅，有斜滑梯俾啲細蚊仔玩嘅。好多90後、00後啊，細個嗰陣啊都有去過麥當勞嗰啲兒童樂園玩嘅。依家好多都撤走晒啲兒童樂園噶啦，新開嘅餐廳啊根本唔會有添。咁啊，呢個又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啦。反正我覺得依家國內嘅麥當勞呢越嚟越縮骨啊，問佢攞支飲筒佢都唔係好想俾你嘅。咁啊，中資接手後倒閉嘅品牌呢都唔少嘅，家樂福啦、太平洋咖啡呢就係代表作啦。人哋賣俾你嘅時候呢係盈利緊嘅。一手好牌係交到你手上，咁你又唔好將佢打爛啦。咁我當然係唔想見到國內嘅麥當勞做到衰落或者係質量下降啦。當我哋去到第啲省份旅遊啊或者出差嘅時候呢，好多時啲嘢唔啱食啊，我哋就會去食麥當勞或者肯德基嘅，起碼個衛生條件同埋質素呢令人放心咯。麥當勞啲包又好食。嗱，其實麥當勞咧俾我哋出去食嘅好多中餐咧都係要健康嘅。麥當勞所用嘅油咧係葵花油同芥花籽油，呢兩隻油咧90%都係不飽和脂肪，主要係Omega-6，煙點溫度咧係220°C，比棕櫚油要健康。棕櫚油咧有一半係飽和脂肪，會堵塞血管。麥當勞炸薯條嘅油溫咧就係168°C。炸雞嘅油溫呢就係165到185°C，並冇超過煙點溫度，唔超過煙點溫度呢就係安全嘅。
咁啊，希望中信集團金拱門呢，你點改革都好，點縮水都好，你就唔好去變更佢嘅食用油啦，一改就唔食得噶啦。咁啊，希望中信集團就唔好搞彎個麥當勞啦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